你睇下今日天氣幾好，又係專面嗰帶大家嚟睇靚屋嘅時候啦。今日就過到嚟 Daly City 94014睇一間完全全新上市嘅獨立屋。嗱，呢間屋鄰近地鐵站 Daly City 北站，行過對面街就係啦。呢度咧仲有巴士可以搭去三藩市嘅。好，跟我有冇睇下？呢間屋一入嚟，呢度樓下咧就車房，樓下都有2房1廳啊。先上嚟樓上睇下先。樓上就3房2廁，先嚟睇下第一間房間先。嗱，呢個房間好大㗎，一辣窗夠晒光猛。呢度啊交通方便，陽光充足，搭車又方便啊。對面啊行過去馬路咧就係北站啦。嗱，過嚟呢度咧就係佢個客廳啦。嗱，呢個客廳雖然唔係好大，有個窗嘅。嗱，留翻個火爐俾你。過嚟呢度咧仲有另一個客廳。嗱，呢個廚房我最中意啊，開放式廚房。樓上咧就3房2廁。嗱，先嚟睇下啲洗手間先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樓上嘅第一個洗手間，呢個洗手間一樣有窗啊，拎包入住就冇問題啦。樓上咧就3房2廁，樓下都2房1廁啊。嗱，過嚟睇下第2個房間先。呢個房間咧係主人套間嚟嘅，一樣有窗啊，一樣有入牆衣櫃，一樣有自己嘅洗手間。好，過嚟睇下個廚房先。嗱，廚房咧我最中意啦，開放式廚房。嗱，廚房呢度咧有隻門咧可以通出去 backyard 嘅。嗱，第3個房間就喺度啦。嗱，呢間房間一樣咁大。嗱，有自己嘅衣櫃啦，又有個窗可以對住個 backyard，夠晒光猛啦。過嚟睇下出嚟個 deck 睇下先。嗱，呢度咧個 deck 呢度就樓梯咧直接落去 backyard。好，跟我落樓下睇下。樓下咧，佢就將車房咧就 convert 成為2房1廳。嗱，你睇下呢個廳幾大幾闊落，樓下都2房1廁啊。嗱，呢度過嚟咧，先睇第一個房間先。嗱，呢個房間一樣有入牆衣櫃，咁佢個窗咧就對住個 backyard 嘅。呢個房都好大噶。樓下就係2房1廁，樓上就3房2廁。嗱，過嚟睇下洗手間先，拎包入住又冇問題啊。自住投資都得啊。嗱，過嚟咧就係第2間房啦。嗱，呢間房咧，對住個 backyard 一樣有窗啊！嗱，出嚟 backyard 睇下 ，backyard 都好大噶，有無限嘅發展空間，係咪好靚咧？